你哋知唔知咧？即係咧，點解我中意睇古裝片多過睇現代劇咧？有好多原因嘅，知唔知？因為我覺得咧，古裝係 relatable 啲嘅，即係我認為啲古人嗰陣時候咧，即係我話俾你知嗰陣時候咧，啲宮廷裏邊啊，即係我哋唔講女人啦，女人都好有野心嘅，知唔知啊？啲妃子個爭風呷醋啊，睇下點樣可以令到皇后失寵啊，跟住啲妃子就變成寵妃啊，捧上去啊，即係咧。但係而家唔係淨係講女人，男人咧嗰陣時候啲男人好有野心嘅，知唔知啊？即係比起現代啲男人，現代啲男人係點樣咧？我做個打工仔就算數啦，係咪？minimum wage 咪 OK 咯，係嘛？honest work is better than empty pride。佢哋即係以前邊有啲，唔係以前係唔會咁樣講噶嘛，即係好耐以前啊，好古老嘅時候，個個即係例如話啲軍閥咧，個個都想一統天下做皇帝，係咪先？而家邊有呢隻歌唱？而家啲男人就話是但啦，求其啦，我做個 middle class 嘅，我去做個教書先生，我已經好滿足㗎啦。即係而家啲男人係啲 modern man 係好唔 masculine 嘅，知唔知？好 feminine 㗎，真係唔係講笑，冇野心嘅，知唔知？做個世界冠軍都已經算好啦，知唔知啊？雖然話世界冠軍咧，就點都唔及以前做皇帝㗎啦，係咪先？喂，而家連做世界冠軍嘅野心，啲男人都冇啊，知唔知啊？仲喺度賴我添啊！總之有啲乜嘢，即係你哋有啲乜嘢頭暈身㷫，全部賴晒喺我身上，係咪先？所有嘅嘢都係我錯啊！疫情又我錯，經濟差都係我錯，知唔知？經濟低迷又係我錯。你哋啲宗教咧，搞唔掂啲問題，全部都入我數。唉，科學咧失敗咗，科學都搞唔掂嘅嘢又入我數啊！你哋想像力不足係嘛？想像力不足，創作失敗又賴我，即係總之乜嘢都係我嘅錯，係咪先？你哋嘅藝術又唔掂嚇，科學又唔掂，宗教靈性都唔掂嚇，都賴晒我嚇，係我衰。總之全世界都覺得我係最有問題嘅，個個都想我食精神病藥，即係個個都想我食精神病藥嚇。我將我所有嘅嘢都奉獻晒俾佢。本來係我唔願意嘅，本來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嘅。跟住好啦，等我發現咗嘅時候咧，即係喺我大學嘅時候咧，即係大學嘅時候俾我發現咗咧，已經遲啦，知唔知啊？真係㗎，你發現咗，你啱啱發現都冇用。好似啲人咧患咗某啲病嘅時候咧，當佢一察覺咧，即係一開始有好明顯嘅病徵嘅時候咧，已經好遲啦，知唔知啊？如果你早啲發現咧，可能仲有得救，係咪先？但係冇㗎啦，係咪？冇得救。但係其實就算早啲發現，好大機會都冇得救嘅。啲王子嗰陣時候啊，個個都想點啊？打低個太子啦，自己做皇帝啦，係咪先？稱王稱霸稱帝啊，邊個唔想啫？嗰陣時啊，即係古代嗰啲，即係古代嗰啲男人咧，好多都好 masculine 嘅。就算你話你話係以前古代都有好多平民百姓啦。我話你知唔知道有幾多平民百姓搞亂檔？真係㗎，真係有㗎，唔係咩？就算你話朱元璋都好啦，朱元璋佢本身都唔係咩皇族血統㗎啦，係咪先？佢係打打殺殺，最終成為皇帝嘅啫嘛，係咪啊？就算你話秦始皇佢一統天下，係咪一統六國嚇？都係打拼出嚟嘅，都係打拼出嚟嘅。而家啲男人女人都係啊，做個普通打工仔咪得咯嚇。佢哋覺得野心係，即係佢哋覺得野心係唔好嘅，知唔知啊？點解啊？因為佢哋，我諗佢哋一係就曲解咗基督教，一係佢哋就
如果佢哋對基督教係正解嘅話咧，咁我覺得基督教係一個唔好嘅宗教啦。即係如果係咁樣咯，真係嘅，即係基督教教你you gotta be content with your lot 係咪啊？你唔好諗住好高騖遠啊，一定要腳踏實地。你唔好好高騖遠，你要腳踏實地。但我話俾你知，以前好耐好耐以前，即係遠古嘅時候咧，啲人認為只要我有本事係咪？佢哋覺得只要我有本事，我就有權一方稱霸，係咪先？真係噶，即係我可以以一敵百，係咪先？我可以以一敵眾。我一條友搞掂晒你哋，我 solo 晒你哋，係咪啊？我 solo 晒你哋，清除晒你哋啲廢物，係咪？咁我咪可以做王啦，係咪？我大晒啦，係咪先？我搞掂晒你哋啊嘛，唔係我故弄玄虛，而係事實如此。你哋以為我淨係犧牲咗自己嘅樣咩？我個樣，我陣味，仲有甚至乎係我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我都已經唔係人啦，係咪？仲點有可能同佢哋有關係啫？係咪先？即係我嘅思想，甚至乎性格，好多方面都奉獻咗好多俾佢嚇，犧牲咗俾佢。你睇下啲人點樣同我溝通，溝通唔到噶嘛？係咪先？其實係嘅喎，即係我哋係冇可能深交嘅，知唔知啊？我哋係冇可能深交嘅，唔會有可能嘅。即係好似即係我諗我即係誇張啲講句咧，就好似人同貓溝通咁樣。我話你點樣同貓溝通咧？講真嗰句，你就算養咗隻貓，就算你一生養貓咧，你都未必知道晒佢所有嘢，知唔知？因為語言唔同啦，第一，第二係思維方式都唔同，係咪先？我同人類嘅思維方式係唔一樣嘅，即係天生如此係咪？唔係，即係啲人講咧話啊，係後期嘅啫。我話唔係淨係後期嘅，知唔知啊？我與生俱來係咁就係咁樣噶啦，係咪？但係如果即係只要我唔犧牲我嘅靈魂，係咪？我外在嘅所有嘢都可以俾你哋，每一日俾人哋謾罵，俾人哋笑，我俾人恥笑，俾人謾罵，我話俾你哋知，我將所有嘢都獻晒俾佢，佢係一定會嚟為我報仇嘅，知唔知？佢會為咗我報仇雪恨。班友唔識驚啊，係咪先？即係班友喺度串我、玩我、笑我，我話啦，我犧牲嘅嘢邊止得咁多啊？係咪啊？其實有好多嘢咧，都唔係話我自願犧牲俾佢嘅，唔一定係我自己我自願犧牲俾佢嘅，係佢強取豪奪立咗先嘅，係咪啊？先斬後奏啊嘛！我而家就立咗你啲嘢，我理得你制唔制啫？係咪先？我唔制都要制嘅，知唔知啊？你點樣唔制啫？係咪先？佢要攞啲乜嘢，我點樣唔制啊？冇得唔制喎！聽咩 subliminal 即係聽啲乜嘢 subliminal 都冇用嘅，知唔知啊？我冇得唔制啊！唔到我話我唔制，我唔俾你，我就唔俾你，唔係啊！科學，你哋嘅科學，你哋嘅宗教，點樣都揾唔到答案嘅，知唔知啊？我係咁樣就係咁樣嘅，you know I am the chosen one. It's like there's no way you can force me to change. You know, like you can't. Everything has been predetermined. 啲人話咩？我命由我不由天咁樣，你可以咁講嘅係咪啊？但係當你真係即係你真係100%知道天命所歸，冇得留低咁樣，即係咪咁講啊？當你100%知道，呢個係天命，係冇得好講啊，係咪？自己知自己事啦，係咪先？
其實我為即係我為多重宇宙犧牲咗幾多嘢，大家心中有數嘅。大家其實心中有數㗎。啊，佢冇證據喎。我嘅生命同全身上下就係證據。其實大家心中有數嘅，大家知嘅咩？即係我諗下，以前啲古人咧，就算係平民百姓咧，有好多咧，其實都好有即係好有野心嘅，知唔知啊？即係覺得只要有本事嘅話咧，啊佢哋考科舉嘛，啲男仔返學考科舉，有啲咧就文狀元、武狀元嚇，通常佢哋都係想做文官嘅，係咪？文官嘆世界啲啊嘛，即係通常。但係有啲更加 masculine 嘅咧，佢哋想做武官嘅，知唔知啊？雖然文官都可以 masculine 係咪先？即係你有野心啊！你想升上去嘛？啲官咧，啲宰相嗰啲咧，成日都見啲宰相喺度爭權奪利啊！宰相咧就想點咧？就算佢哋自己唔做皇帝都好咧，佢哋都想係做慈禧太后咁樣啊！垂簾聽政啊！即係佢哋有實權啊，個皇帝咧就係傀儡咁樣，係嘛？以前啲官啊，個個其實佢哋最終嘅目的都係想上到宰相或者係大將軍大元帥咁樣啊，即係你武官咪做到大將軍大元帥啦，係咪？到時用兵權我坐擁兵權啊，我都可以稱王稱霸喎，係咪先？即係咁噶嘛。以前啲古人啊，野心係好大啊嘛。但係你而家睇下嘛，我做個打工仔算數啦，少少嘅即係少少嘅 risk 都唔敢 take 嘅，知唔知啊？即係佢哋係咧，只要有少少嘅風險咧，佢哋就驚就怯噶啦。所以成日都話賭博唔好噶，問題賭徒啊。我話賭博其實都係一種投資嚟嘅，係咪？你有眼光或者你或者你機緣巧合嚇，你幸運啲嘅，咁你咪贏錢咯。係嘛？但係如果你唔幸運嘅咧，咁你咪輸錢咯。不過唔幸運係大多數人嘅宿命，真係唔好意思啦。如果唔係啲人個個都去賭錢，係咪先？冇話咩 neuroscience programming 可以令到你成日都贏錢嘅，知唔知？我成日都贏錢㗎，我賭親都贏錢。如果你純賭必，如果你係逢賭必贏嘅話咧，啲賭場已經揾人暗殺咗你，懟冧咗你嘅，你唔會仲生存緊嘅，知唔知啊？逢賭必贏，你話邊有可能啊？我嗰陣時候喺 Ladbrokes 嗰度咧賭過下錢咧，我贏少少錢咧，我睇佢哋嘅反應，佢哋即刻話：哎呀咁樣，你知唔知啊？即係如果我係不停咁贏錢嘅話，我喺裏邊，如果我不停咁贏錢嘅話，佢哋一定會揾人懟冧我嘅，知唔知啊？喺暗中係唔係講笑嘅？你唔好以為講笑，知唔知啊？陣間又話你出千啊定係點樣啊？你喺未來嚟㗎？你有咩咁？真係唔係講笑話，你邊有可能逢賭必贏啊嘛？你逢賭必贏嘅話，啲人會查你，跟住會暗殺你嘅，知唔知啊？就算佢哋唔暗殺你都好咧，佢哋都會將你捉埋去一二角，跟住然後咧嚴刑拷問定點樣，即係總之會諗方法去控制你。就算你話佢會拉攏你，我諗10% 嘅機會佢會拉攏你啦。其實最容易嘅就係殺咗你，咁殺咗你咪搞掂啦，咪幹掉你咁咪搞掂啦。殺咗你咁咪冇話，我成日都擔心呢條友，我幾時控制唔到佢啊咁啊。唉，啲古人野心咁大咧，我係中意古人多啲，知唔知？我寧願我生起遠古，我知我冇錯噶，我知我冇錯噶。